人領呢個獎牌。我哋好多謝啊，多謝伍主任。今次呢個活動咧非常之係有意義嘅，咁我哋1480、1380咧，亦都不遺餘力咧，係喺呢一個咁特別日子裏邊咧，係同咁多媽咪、咁多嘅長者一齊咧，係共度呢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啊！咁所以當伍主任過嚟嘅時候，同我哋商討呢個事情，我哋真係不遺餘力，即係話希望能夠咧就係帶俾一啲嘅歡樂俾大家啊嚇。係啦，好多謝伍主任嘅，多謝晒。咁我哋咧就好忙碌啊！而家喺台上邊亦都有咧，伍寶玲主任咧話要送俾我哋嘅禮物，多謝晒，多謝多謝多謝。有今日係全部係大家嘅支持，同時同嗰個我哋同事嘅努力。我係唔可以傾功嘅，係全部係大家嘅支持，真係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同事，多謝，多謝，多謝大家。其實真係正如阿劉太所講咧，唔係我哋亦都得到大家嘅支持啊嚇，大家嘅支持咧，能夠咧就可以得到今日。咁希望大家咧，我覺得自己好似選美冠軍咁啊！佢哋上下選美冠軍，阿林又而家捧住好多禮物，又有獎牌。後官喺邊度？翻俾你。多謝晒，我哋多謝大家，我哋亦都希望能夠咧帶多啲正能量，帶多啲嘅歡樂俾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多謝晒。